腳爛得好犀利啊！佢去我哋嗰個大醫院嗰度啊，人哋開嗰啲藥俾佢唔得啊，佢一樣勾啊。但係我幫佢查呢個，佢就話唔痕，好涼爽，好舒服。而且佢好抵嘅喎，我話俾你知喎，只要你老人家嘅，主要你主婦手嘅，我呢個係19.93支係咪啊，梁仔？4支啊！4支啊！4支19.9平啊！呢個超平啊！我已經買5蚊一支，5蚊一支，你自己去試下。呢個咧係苗乜嘢藥乜嘢嚟㗎？有朋友仔佢同我講過，佢個痔瘡啊痕啊，跟住佢都搽咗都話得。因為佢好涼，超級涼呢個，你搽完落去，如果你係有佢係貨咩？佢係貨啲爛肉啊，抑或係咩啊？你痕啊，有蚊叮啊，有蟲咬啊，同埋咧你睇下你嘅眉啊，我發張圖俾你啊，因為係當時我外婆佢拗到隻腳爛晒㗎，佢搽晒一支之後咧，佢就好多啦，已經冇咁爛啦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因為佢話唔痕佢就冇拗。之前咧係紅噶，啲肉見到爛晒噶。佢搽咗一支係已經好多啦。佢之前成嚿肉紅嘅爛噶，超好用呢個真係好好用。哦，咁好啊，咁我落去拍，我落去拍。係啊，嗱，阿二玲都買過，二玲都買過呢個好抵嘅19.9，你買乜鬼啊？係啊，真係噶，我啲長輩佢可能起菌啊，佢搽呢個咧佢就唔痕，佢就唔會拗，唔拗就唔爛。起菌嘅應該係好好用，我覺得好好用呢個，我自己有搽。我聽唔明你講乜嘢啊，石班哥？呢個苗之初好好用嘅咧，我呃你做乜鬼啫？我老母啦，隔離二叔婆啊嗱，好多啲伯母啊，佢煮飯咪爛手嘅。仲有咧，有啲人咧有啲咩疹仔啊，蕁麻我唔知啊，蕁麻我冇試過喎。經常養啊，同埋咧你好似蚊叮啊呢啲都可以嘅。我老公去釣魚都要帶一支出去㗎。佢釣魚就叫我俾支佢出去，佢好鳩平嘅，好鳩平嘅。小朋友嘅話，我唔建議啊，或者你建議腳背啊、手背嘅可以試下。其他啲地方咧，我就冇有建議啦。咁鳩平，係咪先？苗之初係啊，呢個叫做苗之初，好好賣㗎。喺我呢度咧，賣咗都唔知幾耐㗎啦。疱疹啊，呢個唔知喎，你自己試下先知喎，屌！有嗰啲汗珠啊，一粒粒嗰啲咧就得嘅。汗珠一粒粒有冇聽過？隻手有白點嗰啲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小魚話想白蛋白啊！阿梁仔你想白蛋白，俾你叫小魚嘅，佢要嗰個白蛋白啊。4支嘅都可以搽，痕嘅都可以搽，痕嘅都可以搽嘅咧。嗰個白蛋白有8份庫存咋，剩翻8份庫存咋。呢個朋友仔話咧，廣大嘅網友請問一下咧，腎乜嘢石之後咧，腎裏邊有龍仔去廣州邊度好？你哋自己睇睇啊！香港角你都可以試下嘅喎，我呢一份嘢，阿 Jans 都話好多香港人買嘅，咁鳩平。只要你痕就可以搽，因為佢止痕嘅，好涼爽，搽咗落去就唔怕拗嘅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只要你痕，你就可以試下。只要你痕。嗱，但係西仔就唔好咯喎，西仔就唔好咯喎，其他啲嘢咧就可咯喎。不過我想埋個洗髮水嘅喎，有人要洗髮水，幾多個連接啊？好嘅，我想喺落。